沙南海北區出咗一套超級筍盤，78方嘅3房，總價只需218000喎，超靚嘅呢個價錢。佢呢度係做咗封窗嘅，而且佢係做咗個蚊紗網。同埋個陽台咧都係做蚊紗網嘅，咁樣嘅話，我哋大門口一關嘅話，我哋自己嘅房裏邊可以做南北通台，係好舒服嘅。我哋嘅成個嗰個天花同埋我哋嘅牆身先，其實咁樣睇天花係好新淨嘅，牆身呢邊都冇問題，就係少少呢個位置有少少 high 花咗，到時是但油一油佢係 OK 冇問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十領銀灘經紀人阿 Yan 啊。你睇下而家天色暗咗啦，點解仲嚟影片呢？梗係有筍盤啦，沙南海北區出咗一套超級筍盤，78方嘅3房，總價只需218000喎，超靚嘅呢個價錢。等陣咧，我哋去睇下個盤究竟係咩狀態先。咁呢套房嘅話，佢而家紅盤在手嘅，可以隨時都可以交易。OK， 咁我哋睇樓之前咧，我哋都係了解翻我哋而家嘅位置先。咁而家阿英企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平時坐京橋巴士嘅位置啦。其實咧都話三林海嘅話，其實商業差少少，但係我覺得如果地段嚟講嘅話，出行嚟講呢度係最方便嘅。前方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石化大道啦。嗱，平時如果坐車嘅話咧，呢度我哋可以坐，即係可以坐京橋巴士到深圳羅湖口岸、蓮塘口岸啦，25蚊70分鐘可以到啦。同時嘅話，如果我話平時我出行坐公交車去大亞灣霞涌啊、澳頭啊，嗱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坐公交車。呢個位置可以坐202啦，同埋268啦，到沙田地鐵口都係好方便㗎。同時，我哋平時想去3期嘅雙月嘅話，都係呢個位置可以坐我哋嘅3期雙月嘅免費穿梭巴士到3期啦、1期嘅沙灘啦，都係 OK 嘅。咁呢度咧，除咗係唔近海嘅話，但係佢可以享受海邊嘅配套設施啦。咁 OK， 咁平時我哋日常嘅出行唔係日常嘅嗰個食嘢嘅話，樓下都有啦，見到未啊？茶餐廳啦。便利店啦，同埋前方嘅話都係有其他嘅餐飲店嘅，食肆係有嘅，可以滿足我哋日常嘅所需。咁買餸都係有嘅，拼多多嘅站啊就喺呢個位置。同時，我哋對面嘅話咧就有亞婆局嘅社區醫院啦，同埋我哋嘅對面嗰度有一個社區嘅飯堂嘅，所以相對嚟講嘅話，平時我哋食嘢啊、買餸啊、出行啊都係比較方便嘅。OK， 咁我哋就唔講咁多，我哋而家嗱聲去睇下呢間屋咩狀態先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到內籠呢度啦。咁我哋咧都係從門口呢邊開始介紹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就係3梯8伙人家嘅。咁我哋主大門咧就係呢個位置，咁佢有自己嘅空間喺度嘅。咁呢個大門口咧，佢就係我哋嘅發展商嘅交收標準，個質素咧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門鎖咧仲係機械鎖，到時咧自己換一個幾百蚊換一個嗰個智能鎖啦，可以逼卡啊、指紋啊，同埋可以嗰個輸密碼嘅就方便啲，我哋可以解放雙手，唔需要帶鎖匙出門啦。咁右手邊咧，佢原先嘅業主係放咗一個細細地嘅鞋櫃同埋嗰啲簡易嘅鞋架嘅。咁後期我哋自己住翻嘅話，自己可以做翻一排嘅訂製嘅櫃仔，是但我哋放咩鞋都 OK 啦。咁呢個空間嘅成個有戶花園嘅話咧，我哋睇翻先，大概差唔多5個方嘅個空間係非常之可以實用嘅，所以佢做一排櫃仔。咁樣做翻一排7字形嘅櫃仔係完全冇問題咧。同時發展業主嗱見到未啊？佢呢度係做咗封窗嘅，而且佢係做咗個蚊紗網，同埋個陽台咧都係做蚊紗網嘅。咁樣嘅話，我哋大門口一關嘅話，我哋自己嘅房裏邊可以做南北通台，係好舒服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熱水爐啦。OK， 咁我哋入翻嚟我哋第2個門先。嗱呢個咧佢係第2道門嚟嘅。咁呢個門嘅話咧，其實咧就我覺得有安全啲，鎖係可以唔換㗎。如果門口換咗嘅話，因為呢個門嘅質素係非常之 OK 嘅。如果你話後邊封咗窗，呢個門可以唔要，但係要嘅話，我覺得安全啲咯，安全感滿滿嘅。OK， 咁我哋入嚟先啦。嗱呢個位置嘅話，入翻嚟我哋就睇翻即係出去到餐廳客廳啦。我哋先睇翻我哋嘅廚房先。78方嘅廚房，佢就唔算好大，腰自然嘅廚房。但係咧係絕對夠用嘅。嗱，我哋過嚟睇下。嗱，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抽油煙機，
下邊咧就係我哋嘅煮食爐。咁咧佢業主之前係有煮過飯嘅，所以係有痕跡好正常。到時如果買咗之後嘅話，叫個阿姨搞下衞生係 OK 嘅。咁上下嘅廚櫃咧都係比較新穎嘅顏色啦，比較靚啲。咁呢啲咧係個美的嘅嗰個消毒碗櫃啦。呢個位置咧，佢就係切菜個位置或者電飯煲嘅。咁呢個我哋就可以建議到時換個雙星台啦。嗱，呢個就明窗，冇咩景睇噶啦，通風採光咯。左手邊呢個位置，佢就啱好個雪櫃位嚟嘅，3門嘅雪櫃位係嗰個空間。嗱，呢個佢放咗一個置物架，其實都可以利用起嚟，可以參考下嘅。OK，咁我哋睇翻我哋嘅餐廳位。其實呢個餐廳位佢唔算好大，但係佢原業主咧放咗個大概係差唔多係米六到米六咁上下嗰個餐廳，即係餐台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哋自己住嘅話咧，其實飯個4人台米四左右係 OK 噶。上邊咧就係我哋嘅成間屋嘅總掣啦。啊，如果出門嘅話，到時嚇就除咗嗰個雪櫃嘅話冇關，其他可以關咗佢，安全啲。OK，咁我哋轉翻過嚟我哋嘅嗰個成個我哋嘅餐廳啊，客廳。呢個客廳嘅話咧，我睇下幾大先，1、2、3、4、5，大概係3米2咁上下嘅闊度係 OK 嘅。咁咧佢呢度原業主佢擺咗係1、2、3個人嘅梳化轉角位嘅梳化位，細細啲茶几啦。佢原先係放咗一個47寸嘅個電視嘅。咁我哋咧到時嘅擺嗰個梳化嘅話，可以參考咁大。咁電視嘅話，我哋自己換翻個55寸到65寸嘅電視係完全 OK 嘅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嘅餐廳，我哋嘅成個嗰個天花同埋我哋嘅牆身先。其實咁樣睇天花係好新正嘅，牆身呢邊都冇問題，就係少少呢個位置有少少 high 花咗。到時是但油一油佢係 OK 冇問題，唔係話甩皮嗰啲嘅。OK， 咁我哋陽台等一陣先睇先，我哋先入嚟睇翻我哋內籠先。3房，首先我哋睇翻我哋嘅洗手間。嗱，呢個雖然話佢係4積嘅3房，但係咧佢都係做咗3段式嘅洗手間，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個佢嘅就係一個方位嚟，就係呢個細細地咧，唔算好大。但係佢係明窗，啱好呢個位置係對翻我哋嘅花園嘅，可以採光啦、通風。咁出翻嚟就係我哋嘅坐廁位啦、洗手台嚟嘅，呢個洗手台幾靚下噶，同埋個鏡櫃都係有嘅，就唔使換噶啦。我哋睇翻我哋對面嗰個房先。嗱，間房嘅話咧，朝向同我哋陽台朝向係一樣嘅，成間房嘅空間大概係8個方唔到啦。咁佢業主而家係放咗啲雜物嘅。咁後期我哋自己住翻嘅話咧，大概呢個咁擺床咯，大概呢個位置擺翻一個1.4米嘅床，然之後呢個擺個衣櫃嘅位置，就 OK 啦。呢個房咧雖然話佢窗唔大，但係咧可以睇到未啊？佢係全景落地㗎，咁成間屋嘅採光佢比較好啲啦。咁同我睇翻我掃翻喺我哋嘅牆身，嗱呢間房嘅牆身嘅話咧就少少花花，唔算好嚴重，唔會甩皮。嗱天花係冇問題㗎嚇。OK， 第二間房，嗱呢間房我哋個景咧就係睇翻我哋嘅花園啦。過嚟睇下，嗱呢裏邊咧就係我哋花園啦。雖然其實咧我哋成日話啦，低層睇遠景係最靚嘅，見到未啊？其實呢個小區我哋睇翻對面嗰啲牆啊，嗰啲陽台，其實三棱海嘅話，北區佢入住率係幾高下㗎，係咪啊？而家呢個係落班時候。出出入入係幾多人嘅 ？OK， 我哋睇翻我呢個房嘅內籠先。呢個房比啱先個房其實係大少少，8個幾方咁上下。後期啊，佢業主係擺到啲簡易嘅家私，其實我哋都可以抌咗佢啦，都可以唔要噶啦。嗱，呢個可以參考，擺個1.5米嘅床啦。呢個放衣櫃，咁咧佢呢個放一個置物架嘅，成間屋嗱。但係呢個咧就甩皮啦，見到未啊？個天花咧有少少甩皮啦，呢個就要鏟咗佢，重新油過噶啦。床身嘅話冇咩大問題嘅，咁佢自己係配咗個美的嘅空調嘅。咁就睇翻我哋第3間房嘅主人房，同樣入嚟嘅話，成間房主人房嘅話都係擺到啲簡單嗰啲家私啊，我覺得都唔係幾靚噶啦。嗱呢度房咧，佢大概11、2個方，可以放個1.8米嘅床啦。咁佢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佢係自己做咗一個書架嘅。我哋到時可以放翻我哋嘅梳妝台。咁同樣嘅，我哋嘅嗰個衣櫃咧就入門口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睇翻景就冇咩景噶啦，主人房冇咩景。但係我哋嚟睇下，
佢有少少嘅驚喜，見到未啊？我哋咁樣，我哋主人房可以睇到我哋二樓嘅平台啊嘛，你見到未啊？嗱，二樓嘅平台啦，係咪啊？雖然話呢間屋佢係近翻馬路，但係咧，我哋距離嗰個石化大道咧，我哋成個小屋苑嘅紅線內嘅話係一定嘅距離嘅。OK， 咁我哋就呢間屋嘅話，大概嘅情況就睇完咗啦。哦，仲有佢係成間屋做咗燜紗嘅喎。嗱，主人房啦，啱先兩個房都有嘅。咁就我哋出翻去睇翻我哋陽台嘅嗰個景觀同埋個陽台先。嗱，呢間屋嘅話，其實整體嚟講嘅話，佢狀態係算比較 OK 嘅。就少少油下個牆就得啦。陽台出嚟嘅話咧，佢係半弧形嘅。咁呢個位置嘅話，後期我哋自己住嘅話，其實可以做一個訂製嗰個嗰個衣櫃。講錯咗先，係訂製嘅櫃仔放洗衣機啦、拖地池啦，上邊可以放個置物架嘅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佢係做好個晾衣架，見到未啊？係啊，嗱 ，OK， 睇翻陽台咩景先？陽台冇咩景㗎啦，我哋朝向睇下先。嗱，個朝向咧係北向，咁咧啱先我哋個食面先要睇下邊啦。下邊咧就係我哋二樓嘅平台花園啦。如果我到時我哋住喺呢度咧，將同個二樓業主關係打好啲啊。佢平時就種啲瓜果蔬菜啊，問下，鄰居你要唔要蔬菜啊？落嚟攞啊，係咪啊？好 OK， 咁成間屋嘅話咧，我哋就睇完咗啦。78方3房，總價218000，呢個係我哋嘅成個小區三林河北區嚟講嘅話，最平嘅3房總價。因為咧，你唔好話3房啊，2房嘅總價都差唔多去到呢個價錢啦，係咪先？所以佢呢個第一優勢，佢總價平啦，同埋嘅話咧，佢成間屋嘅狀態係 OK 嘅，唔算話好差。因為有時話咁平嘅，梗唔係好嘢啦。唔係，咁佢哋間屋嘅狀態係 OK 嘅，唔使話你使好多大價錢去重新執過。但係咁平嘅道理係咪先？首先呢間屋嘅話，我哋睇咗朝向係向北向嘅，咁同埋嘅話咧，樓層係3樓，但唔係2樓咯，就唔驚話反饋即係堵塞啊。仲有一點近翻馬路。不過咧，啱先我哋喺主人房介紹時講咗啦，佢唔係話陽台出邊10米20米就係我哋嘅正大馬路啦。咁咧佢就係一定嘅個紅線內嘅距離啦。咁可以到時嘅話，如果自己住驚嘈嘅話，就可以參考翻我哋左手邊呢度啦。你見到未啊？業主見到未啊？2樓2套，個2樓個2套見到未啊？嗱，呢2套房嘅話，都係封咗窗嘅，就封成咁啦。佢係全景落地推拉門嘅，或者我哋可以係好似上邊咁啦。嗱，上邊咁嗱，見到未啊？呢度嘅話咧。佢係呢套，見到未？呢套佢就係做咗個大玻璃封窗，然之後開咗2個細窗嘅，係啊，我哋可以咁樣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就優缺點我哋就總結咗啦。咁講翻我哋呢間屋嘅情況，業主紅盤在手，隨時可以交易。如果你覺得呢間單位，你覺得OK 喎，總價咁平，而且個樓層我可以接受，朝向我可以接受，我加少少錢封埋個窗，幾千萬零蚊可以封到嘅話，我住得舒舒服服嘅話，因為你加埋萬零蚊執佢嘅話咧，其實總價都係而家218000啊嘛，你當佢23萬幾咁攞低嘅話，其實完全 OK。我仲有一點，218000係業主嘅間屋嘅實收總價。咁佢都講咗，如果佢而家現時啲家私家電，如果我哋要留低嘅話，係加5000蚊。但係阿英覺得嘅話，5000蚊講事實一句啊，呢啲家私家電我哋都可以抌咗佢啦。我自己而家啲國寶啊，家私家電咁平嘅話，可以買得仲更加靚啦，而且係智能嘅添，係咪先？所以嘅話，呢間屋即使你抌個2-3萬重新執過佢嘅話，都係好靚㗎。點樣都比你其他嗰啲25萬啊、26萬3房平好多啦。好，咁我哋就今期嘅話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係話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上方可以聯繫我家，帶你過嚟參觀啦。咁今期我哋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不要假設我知道，
一切也都是為我而做，為何這麼偉大？如此感覺不到，不說一句的愛有多好，只有一次記得實在接觸到，騎着單車的我倆，懷緊貼背的擁抱，難離難捨，想抱緊些。茫茫人生好像荒野，如孩兒能伏於爸爸的肩膊，誰要下車？難離難捨，總有一些常情如此不可推卸。任世間再冷酷，想起這單車，還有幸福可借。我怎會看不到？雖說演你角色實在有難度，從來虛偽以待，何不給個擁抱？想我怎去相信這一套？多痛惜我卻不便讓我知道，懷念單車給